過氣樂壇王子蔡楓華咧，曾經係80年代炙手可熱嘅歌星啊，可惜一句一剎那光輝唔代表永恆噶，就令到佢嘅事業好似佢首歌咁，絕對空虛。你睇佢而家幾空虛，從此就闊別幕前啦。至於早前勁歌金曲踏入30週年，無綫就邀請佢復出喺幕前助陣啊，佢以經典主持人身份再現公仔箱。日前佢就密謀重出江湖啊，俾我哋喺元朗發現佢洗牙，睇嚟為回歸樂壇做好準備啊。不過我哋睇咗佢成日嘅行程，行為有啲騎呢啊，情緒更加一度失控啊，更加由歌手化身警察要拘捕我哋啊。成件事係咁嘅，當日嘅下午，頭戴黑帽同埋黑超，着住件黑色外套、紅色 polo 恤嘅蔡楓華，由寓所行去附近嘅茶餐廳嘆茶。當時佢精神奕奕噶，行為舉止亦都好正常噶，頻頻主動同左鄰右里打招呼，亦都好 nice 噶。嘆茶之後呢，佢就搭小巴去咗元朗。落咗車之後，即刻去咗小食店度買豆漿同埋黐飯。哇，2餐只不過相距短短1個鐘，真係認真開胃啊！之後佢就去銀行度撳錢，由銀行出咗嚟之後，啲行為開始變得怪怪地，唔單止頻頻企喺馬路邊嘴扁扁扮可愛啊，仲口擘擘喺度鬼食泥添啊！冇耐，蔡楓華就去咗附近嘅牙醫診所度洗牙，睇嚟佢務求一擊即中，重拾當年紅唇王子嘅美譽啊！洗完牙之後，蔡楓華繼續動作多多，唔單止企喺路中心摸住個頭左望右望咁，行2步又突然間回望一下，好似驚死俾人跟住咁啊！洗完牙就搭小巴翻屋企啦。正當翻到屋企嘅時候，有2名記者衝上前準備要訪問佢嘅時候，佢就突然間情緒失控，用粗口狂鬧記者，好似想食咗我咁啊！好驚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咩事啊？係，唔好我俾你聽啊！喂，好禮貌㗎啦 ，King 哥，我同佢傾下偈嘅啫，係嘛？嚟，唔好亂咁嚟好冇？我知你咩人。咁呢排忙咩啊？呢排忙咩啊？無事忙，冇事忙啊，淨係做啲電台訪問。我咪再忙咯。你唔好冇講錯，冇講錯，冇講錯。我好令我講啦，斯文人，冇講粗口，真係冇講。你咪話我你咯，咁我又冇乜乜嘢寫咯，咁又唔你老母得唔得啊？嗱，你咁樣就你有失斯文嘅咋 ，King 哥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哋咁斯文人啦。哎呀，咁我覺得我 OK 㗎，係，我即係問一問你啫。嗱，如果你覺得我騷擾到你嘅，咁我好抱歉。我都話咯，係，你中意錄埋音咯。老母就話俾你聽就唔犯法嘅。咁係當然。中意揾人。我又唔會，我只係覺得你。我隻眼都橫掂都有事㗎，話俾你聽。隻眼都有事啊！哎呀，咁小心啲啦。衝入民居做咩事啫？邊有衝入民居啫？嗰個民居嚟㗎，大佬。我淨係樓梯都係民居嚟㗎。OK，咁我同你講對唔住好唔好？啊，唔係啊，闖入壞咗身體就唔入民居，話俾你聽，我而家要拉你。哦，咁你點啊？你係諗住而家想點樣啊？拘捕咯，咩拘捕係你係想我喺度等你啊，定係你想？唔使我直情可以拘捕你都得。民居啱唔啱先 ？OK，我唔會講對唔住咯，我同你打咗招呼嘅，我中意你，係咪先？咁你走唔走啦？咁啊，你如果你覺得我需要走，咪走啦。因為你叫我唔好走嘛，係嘛？如果你而家叫我，喂，你希望，如果你希望我離開，咪離開咯。唔該離開。OK，咁得，呢個咪斯文咯，大家斯文嚟噶嘛。離開。OK，小心啲啊！成世都唔怕攝影機嘅，咪中意影我唔係。你咁你而家靚仔啊嘛，係。唔該，請。唔該。阿 Ken 今次復出有冇信心啊？我完全冇信心，唔該請。點解啊？我都話咯，乜都冇人傾過，咪請。唔該。係你唔肯同人傾定係點啊？唔係，冇人同我傾過。我冇。